啱啱買咗支新嘅鏡頭，因為嚟緊工作要用啦，但係同時之間咧，今日都有好需要用得着佢。今日嚟到呢個銀城廣場，銀城廣場大家唔陌生嗬，耐不耐都會嚟拍㗎。前排先拍過一次，但係嗰個前排咧已經講緊係即係可能3-4個月前咁上下，但係3-4個月咧呢度已經有好大嘅變化嚇，包括地下嘅呢個鋪位咧已經執咗啦。咁啊之前咧就嚟嘅時候咧係嗰啲彈珠機啊，好似類似冒險樂園嗰啲咧就已經玩殘咗啦。嗱，但係今日唔係特別最想講呢度，我哋要講上邊啊，呢度一定有彩虹啊！嗰陣時你記唔記得大家？我上次要為我講嘅説話而道歉，我話都好似幾好喎。嗱，眨下眼咧，你見到啦，已經執晒。好啦，上到嚟1樓，呢個就係今日特別要講嘅地方啦。上次嚟嘅時候咧，就非常多人嚇，我仲話其實你搞多呢啲幾好喎，又彈珠機，又乜嘢格仔鋪，咩 Pokemon 卡炒旺個場，其實喂都好過有啲夾公仔機啦嚇，即係都好過話個場死晒啊、吉晒啊，即係唔通咁樣好咩？我話咁樣梗係唔好啦，起碼都叫有啲嘢發生下啊嘛。當時我仲讚嚇，咁而家你見到啦。依家個狀況咧，大概就係咁嘅樣子嘅。其實咧，而家你見到呢個狀態咧，就已經係呢度係清空晒。搞呢個場嗰條友咧就走咗佬。咁點解我哋咁清楚咧？因為其實我哋本身喺裏邊咧都有一個格仔鋪，係賣一啲 retro game 嘅嘢，即係啲 Game Boy 啊咁嘅樣。咁啊，最初咧，其實喺舊年嘅8-9月嘅時間咧，就開始有人聯絡我哋咧，就係呢個場嘅人就聯絡我哋，就話喂，可以一齊合作下喎，或者有啲嘢可以撞下一齊喎。咁其實大家都即係我一檔搞 retro 嘅嘢啦，大家都知道啦。咁嗰檔嘢其實主要大部分去 handle 咧都係我 partner 去 handle 嘅。咁我就同我 partner 去傾，其實都可以嘅，我哋可以去試下嘅。咁因為呢個人流其實幾好啦，自己上嚟望過，有好多玩 Pokemon 卡嘅朋友係聚集啦，喺度爆卡啊，做格仔鋪啊。咁我覺得如果我哋有啲Pokemon 嘅 game 啊，或者啲同 Pokemon相關嘅嘢 Game Boy 或者舊嘅一啲 retro game 嘅，我覺得可以試下擺。而 which is 幾個月嗰個生意都 OK 嘅。咁於是咧就我哋就喺呢度真係有格仔鋪啦。如果大家有睇我哋retro memories 個 IG 嘅話，應該都會清楚知道。事情就發展到舊年嘅10月啦、11月度啦，嗰個負責人咧就叫 Ivan。咁啊，甚至乎咧佢就嬲我哋咧就喂，我哋嚟緊咧喺旺電嗰度咧會有啲嘢搞啊。嗰個場佢同當時佢同我哋講咧係佢專係將啲死場翻生嘅。咁我聽到將死場翻生呢樣嘢，我就覺得好神奇，因為咧即係講死場翻生，我應該熟過佢啦嚇，理應。anyways， 咁佢就鬧我哋，喂，有冇興趣我哋一齊夾份喺嗰邊搞旺個場啊？我同旺電嗰啲業主乜 Q 好熟㗎，開聲就得㗎啦。咁當然我都保持住一個距離啦。咁及後我哋喺個 Fest 嗰度咧，亦都睇到有好多 comments 或者我哋去起底啦，得知呢條友咧 Ivan 咧其實係一個都算半職業騙徒㗎啦嚇，因為大家如果你又知道吉緊呢單嘢咧，即係旺角曾經有間 so-called 黃店吉緊啦走數啊，咁啊原來佢牽涉到好多嘢。咁其實我哋喺舊年嘅11月嘅時候咧，已經得知道清楚呢一樣嘢。咁我亦都提我 partner，喂，我哋要好小心啊！我哋陸續要將啲數要清走啦，將啲貨要清走啦。因為咧想去2樓點行去廁所啊？呢度唔可以入去，入邊都冇廁所。入邊有廁所嘅，我哋商場啊嘛，我哋鋪頭噶嘛，邊係死係有邊。呢度你有鋪頭咩？係唔係我哋下面鋪頭啊嘛？哦，咁你去翻下面個廁所咪得咯？下面廁所有嗰個，唔係啊，上一層我睇下。於是咧，其實亦都跑我哋每個月頭都會將啲數去清啦。咁而每一次咧，我哋都好成功喺月頭咧冇難度嘅，即係冇話有咩阻礙啊，係將啲數清走嘅。咁雖然唔係多啊，好似未有一次過5位數嘅，都係4位數多啲嘅啫。咁個月嘅營業額大概都係4位數。咁每一個月都能夠順利清走嘅，不斷咧我哋將啲嘢就撤走啦，同埋跑我哋準備年宵啊，即係2月嘅時候嘅年宵。咁所以1月嘅時候咧，亦都陸續將啲嘢咧係已經清走咗啦，剩翻少量嘅一啲 demo 嘅遊戲機，即係可能有啲係唔開得㗎，做樣喺度擺喺度，等個畫面好睇啲，等個櫃好睇啲嗰啲嘅擺設啊，咁呢啲冇清走啫。咁所以其實大家你見到呢個場咧，佢而家就吉晒啦，場主走咗佬啊，咁咧就據講咧就爭啲人嘅人工啦。呢度啲格仔鋪其實佢哋係賣嗰啲 Pokemon 卡嘅，或者甚至乎係開福袋啊！見到啲苦主群咧，佢講緊咧其實係有超過10萬嘅銀碼上落嘅，即係每個月都會飛10幾萬嗰條數，咁就嗰條數就走咗啦。咁所以其實
即係爭落嘅錢咧係非常非常之多。而我睇 Fast 咧就嗰啲員工爆料咧，即係呢度有請人嘅有員工噶嘛。咁當然佢近期係咁拖糧啦嚇，有員工爆料咧就話呢一個主理人啊 Ivan 咧，佢就將呢個錢捲走咗，捲咗翻大陸咧就開啲女僕 cafe 定係乜 Q 嘢我唔知啊。咁啊就生意失敗咁而家就走佬。咁我見到嗰啲嘅苦主咧都已經係報警求助㗎啦。問題就係個人本身唔誠實啊。即係你挪用咗去攞咗啲格仔鋪嗰啲嘅店主嘅錢，然後自己捲走咗嚿錢攞嚟擅自用，然後不斷掃冚掃，咁你就知道呢個人嘅誠信係絕對有問題。咁當然係犯法啦。好多格仔咧而家都係清晒，咁有啲係清唔走。嗱，你見得到有啲清唔走，有好多都清咗。咁因為而家封咗啊，同埋咧會有啲 security 咧喺度咧，就睇住又唔俾你入去，因為入邊嘅所有嘢咧，因為呢度條友走咗路啊嘛，肯定幾個月冇交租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度所有嘢咧，理應就要唔知咩等啲咩人嚟，係咪清定係咩執達吏定乜 Q 啊？咁就嚟就要處理。咁所以其實呢度份所有嘅嘢都係唔可以喐嘅。咁香港咧，真係俾我感覺咧，而家真係一係啊搭雞棚啦。一係就水之刀啦，詐騙之刀啦，因為詐騙係最揾到食㗎而家，因為你輕輕捲一捲咧就捲100幾廿萬走，咁你個人就可以安然走佬啊、隻草啊。而你諗下喎，嗰條友咧本身係有前科喎，我想話，即係本身吉緊你可以 search 吉緊 Ivan Wong 呢單嘢咧，你會睇到好多警世嘛。咁因為我 search 過嘛，我幾個月之前得知呢一件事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同我 partner 講要將啲嘢走㗎啦，因為呢度有極度危險啊！絕對係絕非好人，刑事詐騙。之前有咁多人報警報咗案，咁呢條友仲可以咁大搖大擺喺呢個香港裏頭生活㗎嘛？如果大家遇到呢一個人，或者喺創業路上遇到呢個人，又或者佢係你鄰居，或者你乜，或者你認識佢，咁唔該你小心啲啦嚇。Surfshark VPN 真係唔止係一個普通嘅 VPN， 佢有好多實用功能啊，幫你上網又快又安全又方便，特別適合香港人每日用嘅。首先咧，伺服器多到爆啦，超過4500個，想睇串流平台嘅美版啊、日版啊，定係其他地區呢一啲內容咧，一個掣就解鎖㗎啦，唔使再煩惱地域嘅限制，打機定係 remote 做嘢咧都唔怕㗎，速度咧就快到飛起添啊！最大嘅賣點咧係無限裝置嘅連接，一個賬戶咧全家用手機、電腦、平板、電視都用得。日常安全方面咧 ，Clean Web 自動擋晒啲廣告啊、追蹤器、惡意軟件啊，瀏覽網頁嘅時候咧乾淨好多。喺咖啡店啊、機場公共 WiFi 用咧就防止啲黑客咧就偷資料啊，超實用嘅。最近有個新功能咧就係 Email Scam Checker 啦，裝咗喺 Chrome 嗰個擴充功能之後咧，喺 Gmail 開啲可疑嘅 email， 撳一個掣咧就可以用 AI 即刻分析內容啊，寄件人連結有冇詐騙嘅跡象，馬上顯示風險高低，幫你避開晒啲釣魚攻擊同埋惡意嘅連結啊！訂購 Surfshark One 就可以擁有啦，想即刻升級，快啲去 surfshark.com/HEBEFACE 或者輸入優惠碼 HEBEFACE 訂購啦，即刻可以享有額外4個月嘅使用期限，開晒呢啲功能，上網從此無憂啦。因為嗰段時間咧，其實我同我嘅 partner 都喺度傾下究竟我哋會唔會做一啲嘅鋪頭咧？即係可能做一啲商廈，做一啲細嘅鋪頭咧，係去擺我哋啲 retro game 或者係做一啲簡單嘅買賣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因為人手問題同埋租金嘅問題咧，即係好快會變一個死場。我哋自己拍翻自己鋪頭結業咁樣，所以我哋就冇諗到開鋪頭或者做相關嘅嘢。但係就反而格仔鋪呢一樣嘢，咁恰巧當佢哋去聯絡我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其實我哋就覺得可以一試。咁於是咧就將大部分嘅 hello 執咗啊，走咗佬啊條友。我知啊，呢個成日走數嘅，因為佢之前我影到你添 sorry，唔好影到你。哦，唔緊要，因為我之前聽過佢係喺尖沙咀有間餐廳，佢又係做騙子嘅，跟住就走咗數嘅。跟住佢後尾做旺角吉梗咧，知唔知啊？知。咁佢又係走咗數，因為我有個 friend 就賣菜嘅，佢做菜販。咁跟住佢喺佢度訂，咁然之後最後尾走咗數嘅。咁後尾呢條友係通常都知嘅喎。係啊，後尾佢喺 Flash 入邊，佢初頭開嘅時候有揾過我，因為我初頭有啲興趣諗住做彈珠機嘅。你咪苦主嚟㗎而家？唔係，不過我走嚟八卦咁解嘅。後尾我嗰個 friend 咧就見到我喺 Flash 入邊有同佢溝通聯絡過。咁然之後佢就同我講：喂，你唔好同佢有咩生意來往，呢個騙子嚟㗎咁樣。咁後尾睇下佢，發覺佢即係有中間有溝通過嘅，
即係有同佢交流過，咁發覺佢都真係淨係講好多我想點點點，我想點點點咁，跟住即係得個講字嘅啫。咁我諗起就冇再同佢搞啦，係啊。今日上嚟湊下熱鬧，睇下佢熱下鬧，因為我有啲朋友佢都係做Pokemon 卡嗰啲嘅，就奶佢係啊中咗招，咁就走，好似走咗成10萬蚊數嘅自己話，即係都個10萬蚊。係啊，過咗10萬蚊貨錢哇！嚇，咁我咁你嗰日嗱嗱聲上嚟攞翻走啲貨，好過咁攞走攞走嘅。攞走啊！因為佢好似而家唔俾入去攞嘢啊嘛。係啊。係啊，咁所以佢就第一2日我已經同佢講，跟住佢嗱嗱聲攞走啲貨，如果唔係就貨錢都冇埋。終極大騙子啊！呢個大騙子啊！你唔認同香港係呢個詐騙之都啊？都係嘅，真係，因為我唔明，我真係唔明點解佢可以即係完呢度，又可以喺度第2度又再過，可以生存到喎。我講緊呢樣嘢，啱啱我拍片都講呢樣嘢，即係佢有咁多前科，條友可以，即係我相信之前啲人都報晒警㗎啦，係咪先？咁點解會揾唔到條友住邊度啊？又或者即係佢再出嚟搞公司嘅時候，佢攞自己個名去開一間鋪頭，而佢可以逍遙法外嘅咧？係喎，跟住佢可以再開，而家又話上咗大陸啦，係啊，搞女僕咖啡嘛，好似喺深圳嗰度。喂，大家啲料都好接近喎。咁佢呢啲人佢嚟佢都係走嗰條路，係已經出晒名，係人都知㗎啦。基本上佢走唔甩㗎啦。基本上我覺得，即係只係等警察睇下做唔做嘢咁解嘅啫。係，即係如果東張西望嚟報嘅話咧，我好快覺得佢就會做嘢㗎啦。應該。如果佢唔報嘅話咧，就睇下下一個苦主係啲苦主應該要報東張嚟嘅。係，即係而家報 CID 都冇用啦，我覺得你去報。你報嗰啲商業罪案都冇用啊！佢都基本上有咁耐，完呢度又過度，完嗰度又第2度咁樣，佢根本冇人拉佢，根本就你如果拉咗佢就唔會有第2、第3單啦。但係我嗰陣時知道嘅時候咧，我第一時間就諗啊，哇！佢雖然有咁多前科啫，但係可能會唔會係已經還晒錢啊、settle 曬啊？即係我第一個諗，冇理由條友可以逍遙法外咁樣，就大搖大擺行出嚟㗎嘛。我講完之後，我都話：咦，冇俾翻錢佢冇啊咁樣。跟住點解佢可以第2度又再生存到，又再過嘅咁樣？我覺得最好奇係呢一樣嘢。你如果好似我 friend 咁樣，又一個都10萬蚊數啦。咁佢唔止一個噶嘛，佢可能好多，係啦。咁佢話佢根本就係一路喺度養大你啲韭菜，諗住你啲韭菜養肥啦，咁佢咪割咯，免得雞棚啦呢個，真係好慘喎，真係。唔該晒你，好 ，thank you。支持咧，拍多啲片。好，就係做埋東張嗰份啦，而家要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嘅一個故事啦嚇。雖然我唔知道呢位朋友叫咩名，但係其實佢都拍下片嘅時候都講晒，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嘅責任，我今次做得唔好，因為有我得知道呢個人原來處理緊呢一壇嘢嘅時候咧，我亦都冇途徑啦，或者我冇方法啦，亦都冇動作咧係去話將呢一樣嘢發大話俾人聽。而呢條友曾經呃過人錢嘅喎。我唔知佢之前啲錢還晒未，但係好可能佢將來有機會呃你，大家要小心。咁呢個就我上咗一堂課啦嚇，我自己都即係 involve 咗入邊嘅時候，就呢樣嘢會更加嗰個責任會更加大。咁但係 anyways，我嗰個事情都發生咗啦嚇，我只係屬於比較好彩嘅一群嚇，因為我哋本身嘅貨錢亦都唔多，擺喺度嘅嘢亦都唔算話好多，而且賣咗嘅錢都收得翻。咁但真係好似頭先阿哥仔咁講啦，有好多人就賣咗嘅錢係收唔翻，而且個數字係相當大嘅6位數。咁呢度格仔有咁多，嗰啲格仔嘅租錢之外，仲有佢哋每個月嘅營業額咧，佢捲走嘅嗰個錢咧會係相當之大。咁所以喺呢度就係拍片提醒大家咧，面對呢一種嘅情況，如果有啲人叫你入局啊，呢一種嘅檔啊嚇，或者你自己本身嘅營業額都係5、6位數、6位數咁大嘅時候咧，就要相當之小心。將來如果面對呢一種咁樣嘅咩夾公仔機、彈珠機、格仔鋪，我唔係一竹竿打船人啊，只係我覺得你自己應該都要小心一啲。其實當初有人同我講能夠拯救死場咧，我都應該要打醒12分精神。當然我當時已經係好詫異㗎啦。佢同我講可以拯救旺電，一齊將個場做翻起啦，我都係拗晒頭，話同佢一齊去搞咩旺電啊，或者搞旺嘅死場啊。因為我本身就唔係做生意嘅人，所以我呢部分咧，其實我聽到呢啲都係好抗拒或者好拒絕。我覺得因為我做唔好，所以我就冇應承，甚至乎係冇再聯絡啦。時勢真係唔好啊，或者經濟真係唔好，就會多咗呢啲騙徒出嚟咧，就係渾水摸魚。雖然我喺呢件事情上面都好小心啊嚇，我亦都冇因為我喺呢度有個鋪頭，然後我去拍片啊、去推廣啊，甚至乎話俾更多人聽。呢度係值得租啊，因為呢個係有少少利益嘅衝突，咁所以我一路都冇講。我對上一次即係半年前嘅時候嚟拍
我係真心覺得呢度係有 potential 嘅即係我覺得係佢係可以，因為佢做到人，佢寧願有啲人流都好比死場咁我如果一個人佢本身立心不良，佢本身由搭雞棚嘅角度去出發，咁就真係冇嘢好講啦咁所以你點樣做到最後嘅結局都係各有賽嘅啫。咁所以今次就即係一個影片提醒大家，咁希望啲苦主快啲可以追翻啲錢啦，又或者得到一個交代。黐下先，我淨係企咗喺度半個鐘拍片咋，即係30分鐘咋，已經有幾個人同我講呢度嘅嘢啦。其中有一個咧係喺呢度嘅下邊嘅租戶咧，佢話佢前幾日咧上過嚟經過嘅時候，見到有個男人戴住 cap 帽，同我咁上下身形，咁上下瘦，係搞呢兩部機喺呢度咧就攞錢啊！喺呢度咧就開咗個櫃咧，係提取咗入邊嘅錢啊！咁我聽到嘅時候，咦，會唔會係阿 Ivan 翻嚟攞錢咧？但係我就當然佢都唔知道嗰個係咩人啦，我亦都唔知啦，純粹我個人推斷啦。咁所以我真係好嚴正係希望警察係需要做嘢㗎因為你唔做嘢咧，係令我呢度啲苦主咧係真係好慘，損害緊其他香港人嘅利益啊！我覺得咁我希望真係快啲啦，因為佢又着草㗎啦。